我哋 hiking 啦，要喊啦佢。行條易啲嘅，你黐線㗎！如果要行10K，行5至6個鐘，話行條易啲打下卡算，我先話去㗎。你而家要行5至6個鐘，我哋為咗觀眾，你玩死我哋為咗觀眾，我哋一定要行，我哋一定要攞住啲銀牌同大家拍片。加油啊，老婆！我哋就嚟開箱我哋銀牌啦！我捱唔到。老婆出咗呢招畏高術啊！大家好，好耐冇見，我哋又見，終於嚟到呢一集啦！正式前往位於意大利北部嘅多洛米斯。近年嚟，意大利除咗 City Walk 之外，多洛米斯都係越嚟越多遊客朝聖嘅地方。多洛米斯於2009年被列入聯合國教科文組織嘅世界遺產名錄，同樣都係阿爾卑斯山脈，但係相比瑞士，獨特嘅石灰岩山峰令到多洛米斯擁有魔界色彩嘅風景，好似置身於電影場景一樣。今次我哋嘅目標就係登上多洛米斯最具代表性嘅三尖峰。多謝觀眾一路嚟嘅支持，所以好希望開呢一塊銀牌嘅同時，可以有啲儀式感地陪伴大家，分享呢份開心同埋激動。事不宜遲，我哋就由米蘭開始租車北上啦。我老婆啊話個早餐好貴啊，成200幾蚊啊！咁少嘢食咯，而家佢心情好曳啊佢。勁少嘢食收200蚊一個人。出得嚟玩，放鬆心情啦。貴咗少少唔緊要，試下啲肉丸先啦。凍冰冰嘅，雖然凍冰但係好味。你試下。都 OK 喎。食啦，老婆，你睇下幾豐富，有 pancake 幾正。都 OK，上網 book 係平200蚊咯。嚇！我 book 嗰陣唔記得咗喺個網度加早餐，因為我諗住我哋都會出去食早餐啦。但係因為時間好趕，所以就加咗錢，加咗25歐元一個人，勁貴咯。唔緊要啦，出嚟旅遊就係冇俾呢啲嘢影響心情。如果咪就唔開心唔過癮，明唔明白？係啊，我哋琴晚都冇食晚餐。係喎，計翻。又喺度咁樣計咯。我哋而家去到租車公司啦。Yes. Can you show me please? I want to see your. Oh, okay. I help you to subscribe. Thank you so much. Just some couple, some travel It's vlog. good the visual. Beautiful. 歐洲第2個地方，我哋自駕遊嚟啦！帶埋副黑超，即刻準備 ，Let's go！ 點開車啊？出去啦！好緊張刺激啊！哇！咩事咩事？小心小心！行駛100米之後，繼續直行，哇！向西北行。搞唔搞得掂？好緊張我而家，我條筋震下震。太挫啦，即係要適應下。Okay. Let's do it. Let's do it. 各位，我想講咧，呢個 mon 咧，喂，高級嘢啊，大佬新車啊，起碼一連插條線，即刻就連到個上網，可以用呢個 Apple Map。好先進啊！先進過我哋架車。琴日啊，見到個阿叔啊，轉彎嘅時候慢咗啦，嗰個人咧轉住彎咁樣鬧行啦，一條線就咁爬去頭咯，勁癲咯，好恐怖。所以我預咗會俾人鬧噶啦，今日。佢係外國人都俾人鬧啦，唔知係咪當地人添啊？你係亞洲人一定俾人鬧啦。所以我哋 Super Idol 的笑容就得㗎。做咩？喂，過咗10分鐘咋？突然間冇晒啲歐式建築嘅，而家好似出咗米蘭，拜拜。唔需要啊！米蘭。前邊係雪山啊！我哋而家睇其他嘢啊！我要城市啊！女米蘭。成咩事啫？我咁快就離開咗你啦，米蘭。我哋 hiking 啦！我係哋喺米蘭落機之後羅馬走，所以我哋一離開呢個米蘭咧，就要同呢度講拜拜啦。我哋第一次係咁樣玩，其實好聰明啊！但係好正喎呢種感覺。不走回頭路。係咯，即係你永遠要珍惜下你當前擁有嘅嘢，因為你過咗就拜拜㗎啦，唔知幾時再翻嚟㗎啦。休息嘅時間又到啦，加油啦你！加油啦老公！我叫你老公啊！冇錯。係咪充滿力量啊 ？Yes！ 多謝老婆，好
到加油啊！4個鐘啊，4個鐘就即係等於我以前啊喺希臘啊揸去呢個空中之城啊。 4個鐘唔係好遠啫，一眨眼就到啦。咁你對你嚟講係？我都想揸。我哋要去呢啲地方，老婆。喂，你咁唔興奮嘅？我有啲想嘔啊先。Oh my goodness！ 你望唔望到下面啊？靚到揼揼聲啊！好癲啊！啲磚路咯，呢度咩嚟㗎？呢度好靚啊！任何一條街道，好靚啊！呢磚度。地馬路好正喎。哇，好靚啊！啱先嗰個看出嚟嗰種感覺。真正嘅迪士勁尼。靚啊！黐線，終於到咗。多羅米啦！一嚟到呢度咧，直頭覺得去咗另一個國家咁咯。呢度已經唔似意大利咯，真係好似去咗瑞士，去咗迪士尼樂。同米蘭勁唔同咯，好正呢種感覺。你睇下個教堂嗰啲感覺，好感動啊！去到啲我中意嘅地方啦，亦都係我老婆冇咁中意嘅地方。我中意啊都。我哋終於要正式探索呢個多羅米蒂啦，食埋個靚靚早餐就出發我哋今日嘅重頭戲刀鋒山啦。但係呢度要提提大家，記得揀民宿嘅時候呢，一定要揀啲近刀鋒山或者三尖峰嘅區域。好似我哋咁揀咗間冇雷公咁遠呢，揸車呢就揸到暈低啊！ Hello, we would like to buy one day pass, 2 person. 今次刀鋒山之旅呢，我哋就買咗 one day ticket。咁就可以無限次坐纜車。我去勁童話咯，即係佢係用纜車嚟做呢個交通工具咁樣上山咯，勁癲！而且上面一條纜車線呢，係可以放隻腳出嚟㗎，好似坐緊過山車咁樣，都幾過癮㗎。我一望已經好澎湃，你喺度行出嚟，刀鋒山就喺眼前啊！性價比最高嘅地方一定係刀鋒山，淨係搭纜車就已經望到咁嘅靚景，同埋一定要講上面嗰間餐廳嘅披薩呢，真係非常出色啊！每次都係新鮮咁樣喺個焗爐度呢攞出嚟，超級好味。建議大家可以食住披薩，望住咁壯觀嘅山峰啊！咁之後我哋就去埋呢個布萊埃斯湖啦。咁對比兩個山峰，我覺得呢就係略嫌失色嘅，同埋我哋去嗰陣時天氣唔算好啦，所以我覺得呢個景點呢就未必需要去，可以去咗其他，例如孤獨教堂啊、棺材纜車，仲有休斯高原先咯。咁樣就上到山，好值得推介啊！呢個景點好靚啊！呢度都係行幾步咋。雖然大家一定要敬請期待我哋明天嘅 hiking 㗎啦，講真，呢啲唔使去行啦。唔係㗎，唔同 feel， 你爭取翻嚟嘅景色係靚好多倍嘅。唔使去行，呢度 OK 嘅。
揸車揸得遠都唔係問題啊，最大問題係偏遠地區啲嘢食嘅質素真係好一般咯，食咗幾餐都難食到想嘔。第一餐啲披薩又唔夠熱又唔新鮮，夜晚喺酒店餐廳食嗰啲廚師推介又勁多芋泥啊薯仔嗰啲冇味菜式俾我哋。發覺真係要去啲旅遊區啊或者啲主要市鎮呢，嘢食嘅質素先有保證。如果唔係啲口味呢，都係偏向啲本地人。佢話而家直接直擊我老婆，要喊啦，去崩潰啊！佢話搞咩啊？你呃我？有啊，行條易啲嘅，你黐線㗎！如果要行10K，行5至6個鐘，我點行啊5至6個鐘慢慢行啫嘛，明唔明啊？ 5至6個鐘，你又話行條易啲打下卡算，我先話去㗎。你而家要行5至6個鐘，我點行？同埋啲人話極度危險，要安全帽同埋安全帶咯。唉，師兄冇想中咁難㗎。邊個講㗎？邊個講㗎？邊個 post 啊？因為全年都係勁多人行啦。乜啲全年都咁富士山個全年都好多人行啦，咁係咪好易行啊？今次我冇咩啦。行唔到就收工，我哋就翻轉頭算咯，唔使擔心啊！你而家養精蓄銳，快啲瞓覺。唔係，我好驚啊！我覺得我冇命翻嚟。唔使驚啊！而家差唔多瞓啦，10點半。就係咁樣先要俾大家睇啊嘛！簡單嘅我哋唔做你啦。話行，你本身話簡單行下，你出發之前梗係行條簡單㗎啦。你點行啊？咁樣你咁樣講喎，跟住突然間變咗，做一日你突然間咁樣變咗口風喎。我哋為咗觀你今眾次玩死我！我哋為咗觀眾，我哋一定要行，我哋一定要攞住呢個銀牌同大家拍片。萬大事，我咁好死緊啊！萬大事有你老公喺度我，死緊啊！不用擔心。所以我哋而家要早啲瞓。聽日呢，我哋5點鐘天都未光，我哋就要攞車出發去我哋今集嘅重點三尖峰。早晨啊，各位，4點幾嘅時候。唉，祝我好啊！我有命翻嚟。上車出發啦！因為我哋住得好偏遠嘅關係，所以要揸2個鐘頭車先去到三尖峰停車場啊！但就正正因為呢2個鐘，令我心中充滿期待。當引擎嘅聲音與音樂交織，窗外嘅景色漸漸變化，讓我感受到一種熟悉又神秘嘅氛圍。天邊的光線逐漸變得柔和，夜空中的星星進一顆顆消失的寶石。我們在車內聊着笑着，分享彼此心事和夢想，彷彿這程車就是我們小小世界。多謝 AI。但係有一樣嘢一定要提大家，就係三尖峰入邊嘅停車場呢，係需要網上預約，好似要40蚊嘅歐元嘅。呢個停車場呢係好多位嘅，但係呢旺季都係 book 晒啦，你諗下幾誇張，真係超癲。OK， 老婆已經做好準備功夫。水斟好未？好啦。好，出發。10蚊屙一篤尿。開心，但係我覺得點都要去屙咯，因為好急。如果你急嘅話，你唔屙你仲煩。係啊。開始徒步嘅時候啊，就已經感受到呢一座山嘅宏偉啊，因為離遠已經感受到自己嘅渺小啊。咁今次我哋就行呢條最經典同埋比較易嘅路線啦，就係一條10公里嘅環形徒步路線，整體都係相對平坦，算係一條較入門級嘅路線啊。加速啊！我終於明白嗰種靚咯，係好癲咯。終於知啦！我哋而家行緊嗰陣咧，你係望到呢邊啦、呢邊啦、呢邊啦、呢邊啦，全部都好靚喎，勁癲咯！係俾一個宏偉嘅大自然包圍住。哇！但係你呢一個景啊，喺依個景度食嘢真係好爽。我諗起我哋喺蒙古嗰啲馬，係咯，嗰啲牛。好 warm 嘅感覺。
飲咖啡，係咯黐線勁 crazy 呢件事，即係歐洲係特別啲咯。你望下呢個景，哇！我就咁睇佢啲鋪都算濃郁，哇，好飲喎，30蚊杯都唔算貴啊，大佬。唔算貴啊！我哋係點樣上去啊？向邊條路？點解啲人喺上面咁樣上？好驚喎！嘆完一杯好正嘅 cappuccino 之後，就正式開始打大路啦。咁首先你要見到三尖峰呢，你就要喺小屋子嗰度慢慢咁樣行呢個斜坡走上去，跨過咗呢一個高牆，唔好放棄啊！你先可以見到美麗嘅三尖峰。加油啊，老婆！我哋就嚟開箱我哋銀牌啦！我捱唔到。我哋差少少咋，老婆，頂住啊！加油啊！等住開箱銀牌，銀牌之夢 ，Let's go！ 爬山啊，老婆要手腳並用啊！加油，努力 ！Finally！ 終於見到呢個三尖峰嘅側邊啦，咁我哋而家繼續沿住呢個殘山徑繼續行，咁再睇晒成個原貌。終於行翻啲平路啦，上翻條氣。你睇下懸崖峭壁嘅感覺咯，勁震撼。即係呢度係好正，即係呢個景，即係你要行好高級嗰啲山先見到嘅景咯。但係其實呢度係入門級嘅行山路線咯，就已經見到呢啲景。真實係靚過影相。冇錯。加油啊 ！Yes， 我哋咧已經到咗紅房子嘅位置啦，就喺我哋嘅身後啊！打卡點必嚟嘅一個位。嚟到打卡點，我哋嘅銀牌啊已經帶咗嚟啦，一陣啊就喺上面刷。我老婆最後大直路啦！好驚，好似好黐咁啊！完成埋佢就係㗎啦，老婆。Let's go！ 嚟啦！ Oh my god！ 哇，好有 feel 真係 ！Oh my god！ 開咗個頭就要收埋個尾啊！手腳並用啊！就嚟啦！老婆出咗呢招畏高術啊！蜘蛛俠。Spiderman，Let's go，Spiderman。其實咧呢個位有少少似飛鵝山個自殺崖咁咯，即係有啲危險嘅，所以大家量力而為。到啦到啦，個窿就喺度啦。喺個剪影嘅模式底下同大家見面。恭喜你達成訂閱里程碑，記得自己1位訂閱者，100位訂閱者，還是第1000位訂閱者。但係簡體字㗎，我哋發銀牌啊！我發覺銀牌唔係簡體字，嚇死我！我哋喺多羅米蒂度同大家見面，我哋嘅我哋10萬訂閱牌。哇！好正啊！喂，小心啊！ Thank you. Please subscribe. 隆重同大家介紹，我哋 Inlock Fan 樂泳 Channel 10萬訂閱嘅銀牌就喺呢度啦！大家一直以嚟支持我哋嘅觀眾，睇唔睇到啊？終於拎到啦，大家！得，好 crazy 全部都係多謝你哋一人一個嘅訂閱，真係冇你哋喎。因為我相信有好多觀眾都好期待我哋有呢個10萬訂閱嘅銀牌，因為我哋嘅成長速度咧真係超級無敵慢。最後7年8年，終於攞到呢個銀牌咧，係真係我相信大家都好開心。你哋磨嚟磨去，終於攞到啦咁樣咯。雖然咧講真，銀牌而家喺呢個市面上咧係冇乜唔代表啲乜，冇乜作用嘅。YouTube 係玩演算法，佢係唔理你幾多人訂閱，你係幾多百萬、幾多10萬，佢就係睇你條片 work 唔 work 咯。如果 work 就推你條片咯，如果唔 work 咧，即係一開波少人睇，佢就唔推你。咁又變相咧，你其實攞幾多訂閱係冇乜意思，但係即係冇乜
作用都好啦，呢個都係對我哋一個好有意義、好有紀念價值嘅一嘅件事。肯定，係啊，可以即係同人哋講話係我係一個 YouTuber 冇錯，我咯。哋係 YouTuber，所以我哋千辛萬苦都要嚟到呢度多羅米都要同大家開箱我哋呢個銀牌。好有儀式感。其實呢個牌咧到咗我哋屋企都好耐啦，我諗差唔多有半年咯。但係我哋都忍住唔開箱，想俾個係啊，更加有意義係啊嘅。，我哋係同大家一齊睇，幾驚開出嚟，其實唔係呢個牌，但係咧講俾大家聽呢個質感，呢個質感其實係係膠膠地嘅，係啊，仲要後面咧係好空心，即係唔係一塊真正嘅銀牌咯。係我啊之前舊版嗰個好似靚啲咯。嚇有舊版㗎，係啊，係啊，而家雖然係認真咗啦，但係出片咧都唔夠話好多嘅。但係我哋每次去旅行啦，都要帶好多 gear 啦，要帶好多嘢啦，同埋每條片咧都要諗好多，即係要諗點樣拍咯。而且我哋講嘢又唔叻喎，所以一開頭對我嚟講咧係好大壓力喎。即係我係會覺得點解去旅行要去到咁辛苦啊？即係我都唔係 enjoy 好攰啊。跟住我有一段時間咧係一個低潮期咯，但係咧慢慢咧我就會覺得即係嗰個低潮期係冇得逼自己走出嚟咯。跟住慢慢就會覺得啊，算啦，我應該要好感恩我自己有，因為其實我以前係不嬲都好中意去旅行嘅，但係自從拍咗 YouTube 之後咧，有少少嘢好似變質咗啊！即係唔係真係純粹去 enjoy 咯。咁你拍片冇可能100% enjoy 噶嘛，係咪先？咁我就會 turn 翻自己覺得其實我可以做 YouTube 其實係一個好幸福嘅事情，幾多人又可以去旅行，但係又同時又可以工作，即係可以睇下呢個世界啊！所以我都好感恩啦，我哋可以行到呢一步。如果講翻以前開始咧，我哋做 YouTube 咧就係嗰種純粹係玩，純粹想 share 俾大家睇嘅一個，唔係職業嚟噶嘛，係一個興趣嚟。係啊，係啊，之前冇諗咁多嘢係咯冇諗咁多嘢，即係但係當你越做嘅時候咧，就會好似多咗好多要求咯。你自己係啊即係自己對自己同埋外邊啲人對你咧都有好多嘅要求。但係我覺得 YouTube 有陣時啲人就係想睇你純粹啲咯，而唔係太多包裝咯。即係包裝嘅嘢，點解唔睇其他？即係當你繼續進步嘅時候，你人都要保持嗰種好難嘅呢樣嘢。係啊，所以好單純純粹嗰種心態。好多人咧有陣時睇睇下 YouTuber 話，好你多人變咗，點解你變咗？咁大佬人唔同階段梗係會變㗎啦。唔同階段、唔同年齡、唔同情況都會成長，都會改變，係啊係一定要變。如果你唔變，係奇奇怪怪。但係我覺得有啲特質、有啲性格係唔應該變咯。所以好多人話做 YouTube 賺唔賺到錢，其實係即係你唔好諗係真係賺錢咯，真係好辛苦咯。即係你真係要有個熱誠你先做到咯，好攰咯。我想講，我覺得唔好一開始就諗住我要用呢樣我要嘢賺賺錢，錢，所以啲題材咧就偏向全部都係諗一住模一樣咯。係揾食嘅嘢。咁其實我覺得點解唔分享一啲你平時中意嘅嘢先呢？先係最緊要。雖然我喺度話而家做嘢，即係拍呢啲片好辛苦，要擔呢樣擔嗰樣，然之後拍片俾大家睇，好似去旅行呢，變相要抽住一抽二啦。係真係好多嘢係啊。佢行山都我諗孭住咗個仔。係啊，即係冇得話襯咗衫 OOTD 咁樣喺度型啊咁樣行冇啊，因為你已經左踎右踎咧，錯住晒你咧係樣衰嘅啦，一定係有呢啲咁樣嘅好嘅地方。其實調翻轉諗，我係勁中意有營商有拍片，咁全部都係我中意做。同埋最重要一樣嘢就係、如果我拍呢啲嘢咧冇俾人睇，冇人欣賞，冇人想睇嘅話咧，其實我真係唔知做嚟做乜。係啊，所以我有呢個興趣都冇用。我覺得好多謝即係觀眾一直睇咯。我講到我有少少想喊咯，因為我覺得好難得係大家有興趣睇我哋，跟住我哋又有熱誠，好想睇，即係我好想 keep 住呢個同大家嘅關係同埋呢個初心，即係好純粹咯。即係雖然好辛苦啊做 YouTube，即係有陣時真係一個月冇錢，一個月又有錢，即係好不安咯。即係啲人成日都話你做 YouTube 好正啦，有好多PR gift 啦，但係真係唔係咁易咯。有陣時真係一個月冇錢嘅，我真係就會覺得好焦慮，咁要交租咁啊，就係咁。希望可以做 YouTube 做到80歲，同大家一齊記錄住同埋長大。呢個都係一個好普通嘅里程碑嚟，咁就唔好睇得咁重要。我哋要但係放眼未有一段來。時間已經放棄咗10萬啦，唉唔理啦，因為到極都到唔到，突然間到咗，我覺得好開心。真係好開心。即係起碼終於有一樣嘢係，起碼有個交代咯。係啊，同以前個心態唔同嘅，攞呢個銀牌。以前個心態，你一有10萬呢，你就等於你有一個 fans base 呢，係夠多人，
咁你就唔怕啲片冇人睇。但係而家我而家冇呢一個銀牌呢，只係一個象徵式嘅禮物送俾你，係啊，冇呢支歌仔不代表什麼。希望大家都 keep 住睇我哋啲片啦，同埋 share。我哋意大利之旅係未完嘅，大家繼續睇我哋啲片，唔好過咗呢個10萬訂閱嘅片就唔睇啦。大家多多支持，我會拍好多靚嘅片俾大家睇，同埋一定推介啲好食正嘅嘢俾大家食。我哋盡力拍好盡力片啦，雖然唔係資訊性，因為去米蘭我哋都冇去到每一個 checkpoint 度影。冇錯，冇去平安之門嗰啲咯，即係主要係可能 share 下我哋食咗啲乜啦，咁啊希望可以推介啲好嘢俾大家都。我哋下一集就會去呢個威尼斯，就係我想去好耐嘅地方。大家記得留意我哋呢個成個意大利之旅啊！係啦，行山呢啲呢就係我中意，而威尼斯呢啲 city girl 嗰啲呢就留翻俾阿榮。你都中意㗎？我咩都中意嘅，只要阿榮中意。我都係陪你先上嚟行山嘅，你有冇諗過？本身冇諗你係陪觀眾啊，帶大家嚟呢一度嘅前程。你係本身我冇 plan 呢個行程，跟住佢突然間話吓，你嚟多羅米底就一定要去呢度，跟住我唔知係要嚟呢度啊，梗係啦，梗係要嚟啦，所以我都係為咗你先嚟啦。為咗大家，多謝大家啦。好啦，咁就希望大家都會繼續睇我哋嘅片啦，真係好開心，大家陪咗我哋走過咁多嘅，即係可能10萬訂閱呢，就等於我哋做咗10年，其實真係有。邊有10年啊？咁誇張咗，有啲人啊3個月就10萬啊，所以好有數。再睇到好啦，同埋記得 follow 埋我哋兩個嘅 IG，因為我哋咧會 po 好多 views 啊，好多旅行嘅資訊，好多靚相，大家都可以 follow 埋 IG 咧，就同我哋多啲互動咯。好啦，好啦，冇見，下次再見，拜拜。 When you stay in the night, I will shelter, I will fight, I will fight. You're broken and you're shattered at the point of no return.